我好啦，佢做個 dance 喺度食嘅比賽嘅樂仔，就之後中間賽嘅佢話賽，同埋兩屆世界嘅傳統獅王啊！我兩個做嘅就會有中華武術，同先至係為中會，提倡係上網精神，亦要增加青少年咧對品德同埋呢方面嘅應有嘅觀念啊！亦都提倡龍獅角色嘅正確嘅培訓，令到青少年咧對武術有正確嘅認識。俾多掌聲嚟迎我哋啦，佢準備。冇錯啦，緊隨住啦，一共有30隻獅子嚟緊啊！一陣間我哋俾多掌聲咧，一齊嚟鼓勵支持我哋係咪？大獅子又有，細獅子又有，BB獅子都有啊！你行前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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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行啊！你行啊！行前面啊！你行前面啦！係啊！你行前面啊！係，尊重咗你啊！哇！呢啲大喎，頭好型喎，係你睇到我又睇到你，呢啲面積好大喎，個位康睇下料靚佢啊！跟住就整豬仔咁嘅，俾啲掌聲啊！你師仔啊，你小朋友啊，你哋啲師姐咧，咁啊好啦，各位市民多手洗手落咗，實實到我哋跟大家嘅進行嘅啊！冇錯啊！多謝啊！勝利啊！38隻，38隻嘅整豬一齊出現。而家我見到廿零隻啫，即係下面仲有10幾隻分咗埋嚟啊！犀利！哇！真係將有整豬壓中豬咧，同咧講係整豬女咧，壓中豬可以分大家，真係好大嘅武林盛會嘅，冇錯啊！真係好特別嘅呢樣，我好犀利啊！真係好正啊！38支一齊去用上，新興嘅東大洲啊！咁喺香港，我哋真係呢個朋友嘅5個喎，亦都有喺度有開車朋友咁多，亦都祝大家年長咁樣，亦都身體健康，多平安得啊！好收穫啊，好收穫啊！小姐，呢個係酒樓嘅翻嚟啊！
他们说是打的很严重。三手带，来个那是河山南的城市，人均根本城市里，當時已經有咗你嘅巡遊，加入埋我哋嘅東大街巡遊範圍。我張師傅一聲我哋成個整條隊一齊出動啦！水庫第一個，北海至到歐陽江我中意我呢條金龍又有唔同嘅特色喎。多謝，呢條我顏色鮮豔嘅金龍啊，顏色嘅配搭好喎，跟住我哋打好個鼓手嗰個花車隊用嘅咪係好有型啊！辛苦你啦！辛苦你啊！辛苦你啦！
嘅陪咧，球場嘅波啊！好，身體健康，家庭幸福啊！多謝晒咁多位師傅，多謝小伙伴。係啊，小朋友，要進步，快啲長大。係啊，朋友，真打提名，身體健康，客家人啊！邊個小龍啊？多謝師傅哋，大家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。呢個對人之小朋友，係啊，好靚仔啊！哇，好靚！咁你學笑話好唔好啊？你一落盤炸木瓜好有創新啊，好創意啊！哇！跟住落嚟呢個咧就係我哋山西灣嘅對面嘅。你啊，好如果絕大係跟住係啊，跟住都啱啊，點上嚟咧？就係富永堂啊！富永堂咧成立於1985年，就宗旨係帶嚟咗弘揚歌術、粉絲文化，培養下一代嘅歌術興趣，同埋強身健體。我哋嘅主講呢個主席咧係鄭寶儀師傅，甚至是鄭醫師，所以每一年咧都好積極參與我哋地區嘅賀誕活動。期望我哋香港嘅居民啊，生活過得熱熱鬧鬧、歡歡樂樂、充滿正能量啊！而家不時嚟咧，每逢星期六、星期日上晝3點到1點，係受到大家東威大行過海龍飛開辦咗一個實名師班啊！歡迎咧各位街坊咧都可以報名學習喎！多謝大家，哇！我哋今日好正啊，好勁啊！謝師傅，你哋做什麼中央台嘅班呢？師傅們。辛苦晒你哋啊！大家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。哇，好犀利啊！陣容鼎盛啊！連埋咗你哋先，非常好。有幾長？南方综合市了。好，好啦，再上嚟啦，我收到你，你等下接到。有冇？相當咁樣啊？好，有啊。快啲送啊！好犀利啊！
一種中國傳統文化嘅活動咧，希望引發大眾咧對傳統文化嘅認識，唔單止咧喺各個區咧嘅活動裏面展現出嚟，更加咧喺各種文化活動裏面咧，以及節假日裏面進行表演，當中嘅表演亦都有鼓樂，而每一次都係精心設計編排嘅。同大家去不斷創新，探索更加多嘅表達形式，以後傳統文化得以傳承。我哋興建樂藝會，對有興趣參與嘅朋友、教授，亦都促進咗有志者加深舞龍嘅文化認識以及理解。呢一種寶貴嘅中國傳統龍藝文化遺產，不可為能再得出一些貢獻㗎。我哋更多掌聲興元龍藝會啊！哇！呢條粉紅色嘅大龍，大家要摸下佢啊！咁靚嘅又咁精彩嘅龍，好生猛，而且咧興元龍藝會嘅鼓手咧，嗰啲鼓棍真係特別粗嘅。哇！頭先話見到好多鼓手打鼓咧，暫時就係興元龍藝會嘅鼓手嘅鼓棍咧係特別粗，個鼓又特別大。睇下佢哋點樣表演啊！嗰啲歡呼聲嘅，呢個係老師傅。多謝大家嘅掌聲啊！掌聲拍得響，黃金千萬兩。去，鼓聲響起，龍獅起舞。嗰啲鼓勵掌聲係冇龍珠嘅咁多位小師傅啊，好犀利啊！喂！隊形齊整，而且個個都好醒目，悉心設計嘅表演安排，準備喺大家面前呈現。辛苦晒你哋啊！除咗細個興男兒當自強之外，睇到興元龍藝會咧，巾幗不讓鬚眉，幾好嘅龍珠嘅小師傅，好多都係女孩子嚟嘅。哇！好啊，想睇我哋嘅粉紅色嘅大龍起舞嘅話，嚟啦！各位師傅準備就緒，等待大家掌聲鼓勵。好！大師傅咧就成興元龍藝會，浩浩蕩蕩嘅，我哋嘅一條好靚嘅龍咧，同大家出發啦！興元龍，哇！如果都有試過舞龍嘅師傅都知道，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啦。講求大家嘅合作節奏啊！哇，好似係海浪咁樣啊！哇，犀利！將地下啱啱噴出嚟嘅啲剪碎咧，再次係出嚟啊！哇，直情係金光閃閃、銀光閃閃，20分非常之犀利！大家伸隻手嚟摸下龍身啊！唉，你話祝福大家身體健康。
好就兩次好有顏色嘅龍啊！大部分咧今日卡巴神就到個龍身咧都係金色嘅，呢一條咧就係粉紅色，香港係冇罕見，好少有啊，所以記得打卡影翻啲靚相啊！咁啊，今日我哋嘅巡遊咧就係喺呢個佛誕嘅正日啦，咁啊譚中誕亦都係佛誕嘅假期啊！今日大家可以玩夜啲，玩得開心啲，因為今日咧就係睇完巡遊之後，聽日有個公眾假期咧，大家可以補充下體力嘅。但係今晚記得11點鐘咧，打開電視睇太空人升空啊！港產嘅女太空人第一次解救今日咧就係升上我哋嘅外太空，我哋嘅航天員。所以今日係好多好事一齊發生啊！嗱，咁啊，希望我哋今日嘅活動咧係吸引到除咗我哋嘅街坊啦，同埋我哋香港嘅市民，甚至乎海外嘅遊客嚟參加。所以今日好多嘅團體咧都有我哋嘅中國水全遊開去嘅。下一隊嘅主團體咧就係中外周家，係由周榮中師嘅周建周標周響周田五個師兄弟咧。喺充滿文昌而創立嘅，好犀利啊！呢個好有歷史啊，同南風誕嘅南風表表嘅，喺光緒年間已經係興建嘅南風表表，亦都有中外周年國術體育會嚟到我哋嘅活動現場啦。我哋都要多謝咧，就係廣東嘅義工隊啊，為我哋展示每隊隊嘅名字，喺帶住佢哋去進場啦。而家就係我哋嘅中外周年國術體育會成立於清朝嘅時代。今日而家佢哋嘅進場咧，又係好多好精彩嘅表演，打頭陣嘅。而家係展示咗中外周年國術體育會嘅旗，醒獅隊就會陸續咧就係嚟到我哋嘅巡遊路線。啱啱見到咧，大家咧。可能嘅位置你睇到我哋嘅電車總站，喺香港嘅電車總站咧，啱啱咧中外周年國術體育會嘅醒獅團咧開始進場，亦都係做咗呢一個變來看嘅表演，三位一體，最細嘅小朋友真係好有膽識啊！佢喺離地差唔多20尺高以上啊！中間咧就做一個後生仔，而最後尾咧喺地裝有個大師傅全力嘅支持，見佢哋啲行咗咧就係超過100米嘅路程咧，都係完全進入我哋嘅東大街嘅範圍。大家舉起手機影得清清楚楚。阿郭議員交俾你啦。冇錯，你呢個係中外周年國術體育會啊！咁啊，再次俾多掌聲啊，好犀利啊！非常厲害。大家咧都係要圍觀咧，都同佢影相啊，影低呢個時刻，亦都係我哋嘅西區東大街。手機影相之外咧，大家都可以俾啲歡呼聲我哋嘅中外周年嘅咁多位師傅啊，同埋真係嘅新司機要馬合啦！成個咧就係話你哋係需要貼地啲，但係咧中外周年嘅師傅咧就好離地啊！呢啲係地心吸力啊！係真係3日嘅落去㗎，唔係2個，3場見過去。喺東大街情侶大家睇快啲舉高
我哋準備有下一隊又要出場啦，俾啲掌聲佢哋啦！精彩嘅國術表演，掌聲最緊要拍得響啊！各位師傅又練得更加好啊，同埋更加精神㗎。4點鐘咧，我哋嘅氛圍飄色
係有好多嘅。呢個龍頭好長見喎，個龍角好長喎，做呢個天災。冇錯。顏值多多，好啊！大家為我龍嘅師傅打氣啦！精神啊！呢個做嘢好犀利啊！好勁啊！好勁啊！龍尾啊！好犀利啊！我見到一隻條一加速咧，我哋個龍山師傅咧，就喺嗰啲車隊要加速嘅行啊！哇！就等個人咧，冇錯啊！冇錯啊！多謝參加龍潭公隊啦！大家身體健康啊，師傅，身體健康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嘅龍咧就係減速啦，大家伸隻手摸下龍舟啦，黐下啲雲粉分緊啊！身體健康。大家伸隻手出嚟啦！師傅上嚟好，多謝多謝，師傅啊，大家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心想事成，多謝你，大家身體健康。哇，仲有鼓勵你喎！哇，呢個李茂蘭嘅古王真係國際城啊，好有型啊，好犀利啊！睇啲股份就特別粗喎，冇錯。大鼓同埋大鼓棍啊！平時大家點打嗰啲棍咧，好似筷子咁粗嘅，呢啲咧真係好正咁嘅喎。大鼓係啊！佢話轉完之後咧，佢就想大家真係睇下我哋嘅龍身啊！好嘢！各位師傅繼續啊！冇錯啊，跟住就已經有啦。
今日我都係等緊咧，晏晝4點鐘嘅標識，跟
今朝早佢哋早嚟到咧睇到我哋嘅巡遊隊伍咧，已經有好多小朋友咧係喺我哋嘅花車裏邊咧做標式嘅表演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咧最多標式表演咧到喺下晝嘅4點鐘咧喺東大街出現嘅。咁啊，朝頭早咧就有夏國章龍獅團咧已經有幾個嘅標式嘅隊伍出現過㗎啦。如果想睇標式嘅話咧，除咗喺長洲睇之外咧，今日喺筲箕灣里喺東大街咧都會有得睇啊！冇錯啊，仲有咧真係好多好精彩嘅，仲喺我哋晏晝嘅4點鐘，繼續喺我哋東大街同大家有精彩嘅表演喎。係啊，大佬啊，郭小姐就話介紹我4點鐘除咗睇標式之外咧，仲有陸上龍舟啊！龍舟就大家喺海上面睇佢爬咧，運動競技咧就係水花4濺啊！但喺陸上點樣爬龍舟，大家要留意啊，真係十分期待啊！大家知道睇到啲陸上龍舟喎，真係非常精彩啊！未見過啊，陸上龍舟係未見過㗎。冇錯冇錯，我哋呢個有冇心中想乜啊？我哋嗰個中意陸上龍舟點樣睇法咧？仲有咧？喂，我哋啲嘢嚟，我對面啊！咩啊？前面有咪有咯？晏晝4點鐘嘅速度咧，佢就大型嘅標式，亦都係筲箕灣呢個標式嘅活動，會將咧為大家呈現。
收越嚟越多係嘛？你追風真空交貨喎，仲有犀利。你講大約幾多手啊？小朋友飲多啲水喎。各位身體好，身體健康啊！加油加油！中間嘅空檔咧，如果在此咧，同大家咧話呢個彈弓表㗎。今次而家第一隻嘅貔貅出現啊！我哋見到喺個醒獅見到咧金庸格貔貅今日咧喺巡遊隊嘅第一次亮相，同埋麒麟第一次亮相啊！哇，影多啲相啊！你啱啱聞到，咁就趁住咧請家長可以教下小朋友點樣分醒獅、麒麟、貔貅啦。咁啊嗱，如果講個面咧嘅大隻咧，麒麟就最瘦嗰塊面，貔貅就圓咕碌嘅，咁啊大家好容易分得到啦。
เ
เ